覺得我係啲寒酸到爆嗰啲人，我真係搵唔到人講。係你哋就聽我分享啦。脫毛咧係好貴嘅，係俾幾百蚊咧就脫無限次。咁我就去嗰度脫咗咯。每一次去到咧，佢都會 sell 我，即係佢哋個賺錢方法就係嗱。雖然咧，我話3年內無限脫啊，但係唔代表佢每次上嚟我唔可以 sell 佢噶嘛。每一次咧脫完毛咧，嗰個姐姐咧就會話，妹妹你入嚟啊。咁咧佢就會拎一杯水擺喺呢個台面等我，佢就會問，我想問最近你有冇做 facial 嘅習慣啊？之後就會開始坐喺度咧同我講15分鐘嘢。之後咧講到最尾咧，我就會話。唔使啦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對唔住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咁樣已經重複咗5至6次，之後最近嗰一次咧，佢唔再 sell 我啦，佢絕望啦，即係我諗住脫完毛都自動波入去嗰間房仔嗰度噶啦，點知佢話咁你係咪冇嘢需要啦？如果你冇其他需要，咁拜拜咁樣，佢認得我，放棄咗啦已經。